呢集咧就係找網友嘅數嘅，因為網友之前話好想聽我講係有關金字塔嘅一啲嘅續集，咁我好耐之前咧做過一集講金字塔啦，咁佢哋覺得唔夠喉啦，咁咧但係因為隔咗一段時間啦，咁所以我會將咧係即係上次少少資料啦，重新再同大家溫習一次啦，咁同埋咧係加咗一啲新嘅資料嘅，就係啱啱咧真係咧先至揾到，咁希望咧就同大家就可以分享一下啦，咁睇呢單嘅即係新聞之前咧，大家記住，除咗點擊廣告欣賞美麗廣告之外，更加要免費訂閱成為香港懶人包台訂戶，方法咧就喺右下角撳訂製時間就記住撳鐘仔揀晒全部。唔知道大家有冇去過埃及啦？咁埃及就我自己都未去過啦。咁但係咧埃及咧係有呢個金字塔啊、獅身人面像呢個大家都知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埃及人咧其實都唔好了解究竟佢哋當年係點樣起喎？即係你問翻而家當地嘅埃及人就話係啊，以前啊因為有法老王啊幾多人起啊。咁但係其實真正係點樣起咧？其實真係冇一個答案，因為佢係大到真係一個點，同埋佢啲石頭重到係根本係冇可能咧，你係用任何方法你都整唔到啊！以前啊係冇起重機㗎，係咪？你話咩用嗰啲咩木啊碌啊咁樣推過去都嘥氣啦，嘥時間咯。你問我嘅話我就唔信嘅，我覺得一定咧係同嗰啲嘅外星科技啊、反重力嗰啲有關嘅。如果唔係你咁重嘅一啲石頭，你點開？有乜可能你而家今日嘅科技都起唔到個金字塔？你話以前講幾千年前可以起到？唔好呃我啦！嗱咁，但係你睇目前咧，而家埃及咧真係有成80幾座金字塔咧，係一早已經起好喎。咁啊講緊係公元前嘅2686年至到公元前嘅2181年。嗱，同埋大家記住呢啲咁嘅考古咧，我成日覺得咧其實唔係咁準確嘅。咁我哋而家考古通常係點咧？就係即係根據可能即係大家有啲compare 啦。如果嗰個年代出現嘅嘢差唔多啦，我哋當係差唔多啦。但係其實我假設，譬如你揾到舊嘢係2000年嘅，證實咗係2000年㗎啦。又咁啱揾到金字塔，咁但係其實金字塔可能一早出現㗎嘛，可能10幾萬年前出現㗎嘛。咁但係當然啦，我哋睇翻就係嗰個石頭啲風化，同埋咧係用一個碳14，就係去即係分析究竟佢嗰個叫做係半衰期啊要幾耐？咁大概就係 check 到咧就嗰個年份。咁但係咧你 check 嗰個叫 half life 嗰樣嘢咧，其實又係即係斷估啊，因為你係講緊係即係依浮喺嗰嚿石頭上面嗰啲可能類似啲。我冇記錯，應該係植物或者菌類啊。咁你大概就會知道佢嗰個即係 half life 嗰半衰期係幾多啊？原來咧2000年前啊已經有呢個咁嘅植物喺呢嚿石頭上面㗎啦。咁所以佢起碼係有2000幾年係啱嘅。咁但係可能喺10萬年前佢一直都冇嗰嚿嘢，突然間又頭擺咗啲花草喺度，咁即係依附咗喺度。咁然之後係原來有2000年前啊，其實未必㗎，其實可能係講係好幾十萬年前㗎。咁表個不提啦嚇。咁呢80幾座金字塔咧，咁其中重點當然係呢個叫做係吉薩啊、薩卡拉同埋呢個曼菲斯嘅即係叫做係7大奇觀之首嘅金字塔啦。咁因為佢哋係冇先進嘅科技協助底下，咁單靠一啲原始嘅能力嘅人啦，點樣可以搞到咧？咁其實有幾點咧要同大家講下嘅。咁第一就係講呢個浩瀚嘅工程啦，因為根據現代嘅考古嘅講法就係話啦，佢哋係古埃及嘅法老嘅陵墓。咁古代埃及人咧就叫呢笪地方咧就叫做係秘呂牧斯嘅。咁意思原來咧就係解咧係高咁解啊，即係金字塔嗰個名咧即係沿住呢個叫做係埃及嗰人嘅説法，原來係解高咁解。咁金字塔咧，就話以呢個吉薩嘅3大金字塔咧係最為聞名㗎啦。咁包括就喺呢個胡夫王啦，呢個卡夫拉王啦，咁同埋曼卡拉王啊，3座最宏偉同埋最完整嘅。而最大嘅金字塔就係第四王朝嘅法老啦，胡夫嘅陵墓啦。大約係建造喺公元前2700幾年㗎啦。塔高係146.5米，咁相當於一座40幾層嘅即係大廈啦。不過而家香港好多大廈都高過佢嘅，咁呢個係事實。但係講緊係幾千年前啊嘛。同埋呢個係塔基城呢個正方形嘅，每邊長咧230.6米，佔地大概係52,900嘅平方米啊。大金字塔咧係由大概230萬塊咧係即係大小不等嘅石塊砌成嘅，最輕嘅石塊啊都有1.5噸啊，即係成架車咁重。平均重量咧係都係講2.5噸，即係總重量咧係講684.8萬噸。如果係用呢個載重7噸嘅卡車嚟運載嘅話咧，你估下要幾多卡車啊？我之前都講過啊，差唔多成100萬架車啊！如果你將卡車咧係整到好似人形蜈蚣咁樣啦嚇，即係一條直線啦。個總長度咧係6200公里，哇！你諗下究竟嗰度係要有幾多人力物力可以做到先起到個金字塔啊？而你話俾我聽係幾千年前起到，
個問題就係啦，咁究竟嗰啲即係材料點樣嚟嘅咧？嗱，咁根據考證啊，一般嘅石料咧就有機會喺附近就地取材，咁用於係外層嘅大概11.5萬塊嘅上等嘅白石灰石，咁即係取之呢個嘅尼羅河東岸嘅一笪嘅採石場啦。咁內部墓室嘅花崗岩咧就可能係500英里以外嘅係亞斯沃嘅地方。採石啊、運輸啊、下河啊、上岸啊，唔單止需要大批嘅石匠啊、建築工人啊、運輸工人啊、水手啊，而且需要一批相當規模嘅工程師、施工員同埋管理人員。一支係有足夠鎮壓能力嘅軍隊，亦都係不可缺少嘅。咁而且佢哋要食啊、要着啊、要係住啊、要消耗啊。嗱，呢啲係一支龐大嘅服務人員㗎。咁當然啦，老弱殘兵嗰啲我哋唔講啦。根據估計啊，咁如果要咁樣係起一個工程咧，係需要大概5000萬人口嘅國力。咁但係咧，一般人又認為啦，如果你講緊以前公元前3000年左右咧，全世界總人口咧都唔超過係2000萬人。咁何況已經發現金字塔係有80幾座喎，咁即係好似係希羅多德咧喺呢個歷史入邊所講啊，30年完成一座，咁估計需要2400年。咁埃及可唔可以承受咁浩瀚、咁長久嘅消耗咧？咁呢個當然係一個謎啦。第二個就運輸之謎，就係講緊咧係最緊迫而又最切實嘅問題，就係運輸啦。即係細個唔讀書，咁如果埃及做運輸都咁慘啊，下下都幾噸嘢，老友有足夠人力喎。咁如果唔係冇辦法，係將2.5噸嘅一啲嘅石咧就運到去即係工地，咁用車載、用馬拉唔得喎。嗰時埃及咧係冇馬喎，亦都冇車，咁車同馬咧都係即係講係好耐以後嘅先至有呢樣嘢。咁所以有人認為啦，就係應該係用嗰啲叫做係木棍嘅方式運咁樣係運輸。咁但係呢種方法需要係消耗大量嘅木材，咁而且當時埃及咧主要嘅樹木咧係呢個即係棕櫚啊。咁無論係數量啊、生長速度啊，都係木質硬度啊，都遠遠不能夠滿足運輸嘅需求。咁而且係進口嘅木材幾乎係唔可能嘅。咁所以有人認為咧係水運法。咁1980年埃及嘅吉薩嘅一個檢察一個叫做係督察長咧，就進行咗岩石就取樣，就係取到咧係100幾英尺深嘅時咧，發現一個咧係至少50公尺嘅即係岩壁。咁呢個可能咧就係埃及第4王朝時咧開鑿嘅港口。咁後來咧有人發現啊，就話連通港口水道啊，咁但係咧係冇滑輪喎，亦都係冇即係嗰啲即係吊嗰啲嘢。咁冇先進足夠嘅起重設備，咁點樣將嗰嚿嘢就算我運到嚟啦，你咁大嚿石，你點樣可以將佢落貨啊、上船啊、起岸啊？咁同埋仲要係即係仲比陸地係咁樣運輸仲難喎。咁既然你話陸路又唔得，水路又唔得，嗱咁唔通係空運？嗱，其實咧以前咧嗰啲古經文咧真係有講過咧，埃及咧係有戰機嘅。亦都係講過咧，喺即係嗰啲人咧係採咗啲嘅類似戰機物體咧，係可以發炮嘅，而且講嗰啲武器咧係可以真係毀滅一個城市嘅。佢講到佢話咧，嗰啲雲啊彈出嚟嗰下咧，佢話好似蘑菇雲咁樣㗎，有好詳細咁樣去解釋嘅。咁所以咧係曾經有人認為咧，就係埃及啊，或者以前係古代咧，曾經係試過唔同民族咧係引發過一次嘅嚴重核戰。最得意啊，就係講係過咗係即係幾千年之後嘅即係嗰啲考古學家咧去揾翻咧當地啊，當時話有嗰啲咩叫做係咩核子彈嘅武器，我哋睇下先。真係發覺現場咧係有啲叫玻璃石嘅物體，而玻璃石咧只係因為咧係呢個核聚變嘅一個即係情況出現嘅時間咧，先至有呢個玻璃石嘅。嗱咁所以咧即係基本上咧書嘅文證又有啦，證據又喺度啦，咁你仲唔認為以前真係有飛機啊？嗱咁法國一位工業嘅科學家咧，就從呢個化學同埋微觀嘅角度咧，就對金字塔咧進行咗研究。咁佢認為咧，嗰啲石塊咧就唔係混然一體嘅，而係石灰、岩石、貝殼嗰啲物質係黏合物啊，即係加埋一齊 mix 啊。咁因為有呢個凝固力，咁所以咧啲人咧幾乎冇辦法分辨出咧佢到底係天然嘅石塊啊，還是人工石塊。咁呢個當然可以即係咁樣咧就可以解決咗運輸問題啦。咁但係作為旁證啊，咁喺石塊入邊咧發現2.5米長嘅人髮，咁亦都係嫌太少啦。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傑出嘅黏合劑啊，唔單止喺古籍中係冇記載到啊，就算係化學家用現代個技術啊，都冇辦法分析出嚟究竟當年啊佢哋點樣整到好似啲紙黏土又係咁強勁、咁硬又咁重嘅呢啲石頭咧。第三點就係建築之謎，因為你而家講緊巨大嘅係即係突形嘅岩石咧，你要係即係平整成為咧係52,900平方米嘅塔基咧，係相當困難嘅。嗱咁佢當時係冇呢個水平儀啦，亦都係冇任何嗰啲嘅動力嘅設備，亦都冇現代化嘅測量技術嘅情況底下，完成塔基嘅勘測同埋呢個施工。咁佢哋4條嘅底邊相差咧係少過20 cm。咁嗰個叫誤差率咧係唔夠1/1000，咁而佢哋係即係東南角同埋西北角嘅高度咧相差即係1.27厘米啊！哇，好誇張啊！嗰個叫誤差率咧係1/1000都唔夠。
咁而且佢哋嗰個東西軸咧同埋南北軸咧嗰個位個差誤咧，亦都唔超過咧5毫秒啊！咁佢哋係冇尺噶嘛，咁即係用係類似係即係一啲嘅單位量度，咁叫做碗尺。咁點可以用一啲咁嘅咁嘅量度嘅嘢，就可能咁精準咁樣係即係度到啲金字塔嘅位置全部咁啱嘅？而家係冇人知道點解嘅。嗱，咁為咗確保金字塔咧係萬古長存咧，設計者咧仲係咧唔用係一個嘅即係木料啊，亦都係唔用鐵釘，因為咧木質咧就容易腐爛，咁鐵又容易生鏽，咁啊都係堅固嘅隱患，咁所以石頭咧同埋石塊之間咧係冇任何嘅黏接物嘅，咁啊而係即係拼湊而成咧變得天衣無縫，咁甚至乎啊有人就話啦，如果你係用最薄嘅刀片啊或者係紙咧，都係插唔得入去嘅。嗱，咁點樣可以將呢啲石塊咁樣一層一層咁搭上去咧？又更加係令到咧而家啲人咧都唔知點解嘅。都有個説法嘅就話會唔會以前埃及嘅人可能咧有啲叫巨人族咁啊？因為咧佢身形咧好龐大嘅，咁所以咧佢即係對於石頭嚟講咧，我哋又覺得重啲，可能對於佢嚟講咧，好似係一塊 LEGO 咁樣嘅啫。咁會唔會係咁咧？咁但係事實咧到而家咧，我哋人類歷史上面咧都未曾經去揾過一副所謂嘅叫完整嘅人類一個係講可能幾十米高嘅人類嘅一啲嘅骸骨，我哋暫時都未揾到。咁所以咧，亦都冇辦法證明到咧，究竟係咪以前係有巨人族？咁所以令到咧起呢個金字塔咧就輕而易舉啦。咁啊，令我諗翻起大人國同埋小人國嗰個即係童話故事啦，即係就係講嗰個男主角啊，咁啊就漂流咗，咁啊去咗咧小人國。咁啊，佢人咧本身係個 size 係好似我哋一樣啫嘛。咁但係因為去到小人國啊，咁嗰啲人咧就覺得佢係巨人，咁啊捉咗佢。咁啊，但係後尾之後咧又幫佢打仗啊，咁啊，然之後又贏咗好開心啊，咁啊翻自己嘅地方啊。咁所以又去翻個問題啦。咁啊，會唔會其實係曾經有一個嘅外太空嘅外星人嚟到地球，咁佢身形係好龐大嘅。咁啊，然之後咧嗰啲咁嘅所謂嘅叫起金字塔，其實佢起嘅咧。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咧，咁啊又成立喎，因為咧佢可能體型身形好巨大。咁所以咧就只係咧用好簡單嘅嚇，我哋就睇落好重啫。其實對於嚟講砌 LEGO，砌完啦就走一件整完兩件，咁或者咁咯。咁可能咧就算佢唔係身形巨大都好啊，可能佢只係用一啲好高嘅科技，例如反重力裝置，令到咧每個石頭咧全部都有反重力嘅。咁其實如果你而家我哋原理上啊都可以將一塊好重嘅磁鐵啊係可以浮上面㗎啦。你睇下磁浮火車，咪就係做到呢個道理咯。咁所以如果你話有一個叫反重力嘅裝置咧，其實未必冇可能嘅喎。嗱，我哋人類而家揾唔到點樣去控制嗰個 gravity， 但係可能即係若干可能幾十年後，我哋就有機會揾到啦。當我哋揾到咩嘢叫做係萬有引力啊，咩叫做係地心吸力嘅時間咧，我哋可以製造咧就係呢個反重力嘅。咁會唔會就係嗰啲外星人根本有啲反重力嘅一啲裝置，所以令到啲搬石頭輕而易舉咧？嗱，咁樣睇翻咧金字塔嘅內部啦，因為個結構咧當然係一個謎啦，即係好似佢入邊嗰啲即係密室啊，咁而家有時成日都話哇揾極都揾唔到啊，究竟陵墓咁嗰個收埋喺邊度啊？又甚至乎我哋而家係用一啲好迷你機人咧，就希望鑽窿去睇下，咁但係咧都係即係有好多嘅一啲嘅秘密咧，我哋暫時係未翻勾到嘅。咁啊奇怪就係啦，就話講緊咧，就話根據死者啊，即係佢哋嗰啲文獻所講咧，就話咧個靈魂咧就可以從一啲嘅細窿咧就可以自由出入。咁但係奇怪就係啦，咁啊嗰兩條嘅氣孔咧，咁啊一個就對準係呢個天龍座，咁一個對準呢獵戶座。咁啊大概就係寓意就係呢個靈魂咧就係飛天啊，咁就係去嗰笪地方啦。嗱咁樣嗰個叫係墓室已經發現咗3個㗎啦，即係對住天龍星啊、天龍座同埋呢個獵戶座。咁而考古學家就認為啦，至少仲有4個未被發現嘅。咁樣咁精巧嘅設計啊，咁係4000年前嘅古人可以完成咩？嗱，咁如果你話啦，即係同呢個叫係天龍座同埋獵戶座有關嘅話咧，咁我覺得唔出奇喎，因為大家都即係聽過啦，好多唔同嘅種族嘅傳說咧，都話有一啲係身體咧係有啲鱗嘅人啊，即係以前古代就話係中國人咧就話係龍啦，咁有啲人咧就話嗰啲其實唔係龍，嗰啲叫蜥蜴人嚟嘅，咁而蜥蜴人咧相傳就話來自就係呢個天龍星嘅。咁所以就話啦，而家我哋點解地球啊面臨咧即係咁多啲唔開心嘅嘢，就因為就話天龍星人咧就專食啊人類嗰啲負面情緒嘅，你太開心佢唔中意㗎，佢哋係一定要食你呢啲負面情緒啊，咁咧佢哋先至會繼續生存。咁所以如果你話啦，我哋人類點樣擊退外星人咧，擊退呢啲咁嘅叫係天龍星人咧，咁個方法就係不斷保持開心，保持心境開朗。咁其實有好多佛偈都講咗，人係保持心情開朗嘅。咁會唔會就係佛經入邊
即係所講嘅嘢，其實就係某程度上係即係對抗嗰啲叫天龍星嘅外星人咧。咁如果係咁嘅話，即係佛祖係咪一早係已經知道呢個地球上面係俾外星人嚟控制緊？就希望咧人類透過可能背下佛經啊，令到人哋心情開心啊，就擊退嗰啲嘅叫做係天龍星人咧。好啦，咁啊至於另外一班人咧就係講緊獵戶座喎，獵戶座當然出名啦，因為成日都講緊啦星門嗰樣嘢。咁因為咧美國就話相傳有一個即係科技咧，就話有一個 Stargate 啊嘛，就話可以由地球咧就係接通到去咧就係獵戶座嘅。咁所以佢哋曾經有一個叫獵戶座嘅 project， 咁啊電影都有拍過啦，叫 Stargate 啊，咁啊幾好睇嘅。咁睇翻金字塔入邊咧，最令人奇怪係咩咧？就話啦，無論去到邊一座嘅陵墓啊，都竟然咧係揾唔到好似類似火把之類嘅嘢咧，嗰啲照明痕跡啊。咁啊，考古學家咧就動用而家啲儀器咧，就分析咗係積存係4000幾年前嗰啲灰塵啊，竟然咧係即係完全係冇任何咧係有任何火嗰啲痕跡，亦都揾唔到係即係一啲蛛絲馬跡。咁啊，你都知㗎啦，呢儀器咧可以分析每一粒微塵入邊啊，咁究竟係咪有一啲嘅火把嘢啊嘛？咁佢哋就話無論係嗰啲浮雕啊、嗰啲墓室啊，或者係搬人啊嗰啲啊，冇可能係黑暗咁進行喎。咁當時佢用啲咩照明手段咧？嗱，呢樣嘢又係唔知道嘅。咁啊，另外咧又要講下金字塔咧，即係點樣嗰啲嘅方程式啦。咁因為咧係話入邊咧有幾個數學上面顯示嘅精確嘅方程式嘅。咁考古學家、建築學家、地理學家同埋物理學家咧，都令人哋覺得咦好奇怪，點解會有即係呢幾個嘅方程式咧？嗱，起碼有6個。咁第一個就話咧，金字塔咧自己本身嘅重量咧，再乘咧1015啊，就等於地球嘅重量喎。點解會咁得意嘅？你話就穿鑿附會啫。咁你而家就算你個金字塔你幾重都好啊，你乘翻某個數字一定係等於係地球重量噶。OK， 咁我當咧1015呢個數字咧係作出嚟啦。咁如果你睇翻係 Formula 2，咁啊點睇咧？嗱，個塔高咧嗰個高度啊，再乘呢個10億嘅話咧，就係等於地球到太陽嘅距離喎。點解又會咁啱嘅咧？好啦，到 Formula 3第三個就係塔高嘅平方，就係等於咧係塔面個三角形嘅面積喎。第四嗰條 formula 就話咧嗰個金字塔個底嗰個周長啊，咁啊就等於塔高嗰個圓周嘅半徑嚟喎。而第五咁就係講緊嗰個底個周長再乘以咧就係赤道嗰個嘅時分度。第六就係講個底周長再除以係塔高乘以啊，就等於圓周率啊。嗱，呢個係最出名㗎，因為係講係派等於3.141592653咁啦嚇。咁啊，竟然係即係會有人相信啊呢一系列嘅數據咧只係咁啱咧巧合啫。咁啊，仲有啦延長喺底面中央嘅中分平個平分線咧，就係地球嘅子平分，即係子平線。咁呢條線咧，正可以將地球咧、大陸咧同埋海洋咧就係平均分成咗兩等份。咁啊，仲有金字塔咧喺個叫做塔基係正位於咧地球咧各大嘅大陸嘅引力嘅中心。咁仲有大金字塔嘅尺寸咧，就同地球嘅北半球嘅大小比例上面咧係極相似嘅。所以有人啊推斷啊，埃及咧人咧喺4000年前咧已經係計算過咧地球嘅一啲嘅叫做係 scalar 噶啦。如果唔係佢點樣計到有咩3.14啊？又話地球去太陽嘅距離啫。咁你諗下啦，佢講來講去都係即係冇可能係人類知道嘅嘢嘅，咁一定係上天人話俾佢聽啦。咁嗰上天係咩人咧？就當然係外星人啦。嗱，講到最後少少資料啊，咁因為就話啦，地球兩極嘅軸心位置咧，其實每日都有變化嘅。咁但係咧，原來你經過咧係25,827年嘅週期咧，咁佢又會翻原來位置嘅喎。咁而最恐怖咩？就係講金字塔嗰個對角線嗰個總和啊，正正就係25,826.6啊！哇，其實係同呢個叫地球嗰個兩極嗰個位置嗰個週期咧，係基本上一樣喎。就住先頭講幾條嘅 formula， 咁同埋佢嗰啲嘅咩叫圓周率嗰啲啊，我哋講緊係即係圓周率呢啲係講緊16世紀嘅嘢嚟嘅。咁點樣可能4000幾年前嗰啲古人就已經知道咗啊？我哋咧地球去太陽距離咧係1.5億嘅公里，點樣可能會知道嘅啫？係咪先？好啦，咁啊，今集咧金字塔續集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想聽多啲嘅話咧，就可以繼續要求啊，就係做第3集，因為原來仲有料係講第3集，話真係講金字塔都講唔完啊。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嚇。如果大家想用幾分鐘認清事實，就繼續訂閱香港懶人包啦。咁啊，方法就喺右下角撳訂閱時間，就記住撳鐘仔揀晒全部，然之後左下角俾個 like 我。咁另外有個會員制嘅，咁大家見到個名隔離有加入2個字，你又撳入去啦，你就可以成為會員。唔同會員有唔同權限嘅。下次見面嘅時間就係朝頭早9點、中午12點、下晝3點、黃昏6點同埋夜晚9點。拜拜。